塔斯曼尼亞青邊乾包，呢批係舊貨嚟嘅，起晒鹽霜，新貨就會淺色好多啦，要放2-3年先會變到咁嘅色。澳洲青邊包就比較出名，裙邊就比較幼，中間嘅心位特別厚，揀靚嘅鮑魚就好容易嘅，除咗要厚身，用眼燈照一照嘅鮑魚，中間完全通透嘅，就即係冇爛心啦。揀啲老身啲有鹽霜就好啦。澳洲乾包除咗呢個塔斯牌子之外，喺中國都有一個出名嘅牌子許融。除咗賣呢個澳洲嘅青邊乾包，其他種類嘅澳洲乾包佢都有賣嘅。至於其他乾鮑魚嘅種類，可以睇返我之前拍嘅片都有介紹嘅。點解澳洲嘅青邊乾包先出名，而澳洲都用中包做乾包㗎？其實答案好簡單，離不開就係佢啲中包做得唔及其他國家啦。澳洲嘅青邊乾包，除咗望落個樣好溏心，煲出嚟都幾好，望落去都好溏心。有人話青邊乾包口感似日本鍋馬，係咪真㗎？試下你咪知咯。